亦都唔係有咩節日㗎，但係一樣都係咁多人咯。呢度係一個投影嚟嘅，我記得之前係，但係而家變咗呢個咁樣嘅東西。李小龍先生嘅一啲格言吧，放下自我，敢於表達自我，實現自我嘅一個粥一個粉，咁啊夠飽肚㗎啦啊！咁然之後咧，試下呢個必食嘅小食啊，唔係嚟到呢度，係翻到嚟西關啊。仲有個係叫做萬卷啊，即係咩咧？呢個係漢堡包嚟嘅喎，即是我估嘅咋嚇？饅咧即係饅頭咁解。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黃沙地鐵站上邊。今日嘅影片咧係我一個人拍攝嘅，好少一個人會嚟呢個地方嘅，就係永慶坊噶。咁咧事緣係咁嘅，咁啊有位觀眾咧就話想睇下李小龍嗱，佢當時係咁寫㗎，叫故居啊，但係咧我喺呢度咧又想糾正一下，或者叫更正一下啦。嗰度咧應該叫李小龍祖居。咁點解咧？等陣去到再講。一路有睇開我影片嘅觀眾，相信都冇理由未聽過永慶坊呢個地方㗎啦。咁要去永慶坊，我認為最佳辦法咧就係領展商場呢度下邊係黃沙地鐵站1號線及6號線交換，北門出嚟。咁啊6號線咧，你就可以去得到海珠廣場，即係華夏大酒店。記得啦，如果想嚟永慶坊，你又住華夏，我成日推薦嗰間酒店咧，海珠廣場咧，咁咧你就可以坐地鐵嚟到呢度黃沙站，咁咧就去翻領展商場、領展廣場北門，咁就得噶啦。你一行出嚟之後咧，條路就係咁嘅，正前方一路行，咁就到得到㗎啦。其實幾方便㗎嚇。又或者咧喺左邊呢條路過去都得嘅。咁啊今日咧因為係返工日啊，所以咧就冇乜遊客睇上去。其實如果你哋嚟到嘅時候咧係遊客比較多嘅咧，基本上你都唔使點樣睇手提電話地圖嘅，你跟住啲人流人群行咁就得㗎啦。再唔係咧，你可以睇下呢度啊嚇，呢度。咁咧佢就會話俾你聽有咩地方可以去嘅啦。譬如話清平中藥市場啦，大家應該聽過623路啦，應該聽過啦。仲有詹天佑故居紀念館，應該都聽我講過吧。早幾日嘅影片咧，大家已經睇過啊。港九站啊，咪有講述詹天佑嘅古仔嘅，咁係修建中國鐵路嘅鐵路之父啦嚇。咁咧佢上邊寫係南海人，咁但係必須要講清楚嘅，上邊寫嘅南海咧就同而家所謂嘅南海其實係有唔同㗎。當時所謂嘅南海咧，其實就係荔灣區咁解嘅啫。因為我哋依家咧就去永慶坊，咁啊亦都係相信可能佢小時候真係喺度居住過都唔出奇㗎。鏡頭正前方呢度叫做松貴路啊，咧我哋先頭就喺嗰度出嚟嘅。咁當你一出嚟之後咧，咁樣過馬路，然之後咧沿住呢條路行，咁就得㗎啦。呢條路咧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永慶坊。我認為呢個方法咧係比較方便嘅，而且咧唔會太容易認錯路咯。呢度大同路，同大家介紹下關於李小龍祖居嘅事情。我相信我應該唔需要喺呢度再向大家解釋李小龍係邊個啦吧。如果你講到話有一個最為世界上最多人知道嘅華人咧，李小龍會唔會排頭5咧？我相信會係嘅嚇，甚至頭3都唔出奇，因為我睇過好多旅遊博主嘅影片咧，喺啲東歐啲唔知咩國家咁樣咧，都有個李小龍銅像，然之後嗰啲小朋友咧
係見到李小龍咧係會好興奮㗎。咁啊，亦都唔會做嗰啲好唔文明嘅手勢啦嚇，大家明㗎啦。咁係尊敬嘅，係尊敬嘅。咁但係李小龍點解唔呢度嚇？究竟李小龍有冇喺度住過咧？我會同大家講，其實係冇。係邊個喺度住過咧？其實係佢爸爸李海泉先生。咁啊，李海泉先生亦都係粵劇名伶啊。當時係咧係丑角嚟嘅。咁然之後慢慢始終佢爸爸係粵劇人士啦嚇，粵劇名伶啦，咁佢亦都耳濡目染，咁啊開始咗佢嘅演藝生涯啦。咁太詳盡咧，我就喺度解釋啦嚇，費事獻醜。只要李小龍有幾巴閉，唔使翻資料，相信大家都知啦，係咪？當時咧要發展永慶坊揾翻啲旅遊景點出嚟嘛，咁先知道哦，原來呢度係有個李小龍祖居，咁佢爸爸喺度住過嘅，咁既然係咁啦，咁咪梗係整一個景點出嚟俾遊客參觀下啦。其實我成日講啊，廣州咧景點不多，餐廳就多啦，隨隨便便你眯埋隻眼都揾得到嘅。但係咧景點咧確實不多嚇，咁有見及此咧，當地相關部門就加以發展咁咯。咁另外，如果要去長壽路地鐵站咧，就喺呢度過去嘅。咁點解我會推薦行呢條路咧？大家先頭見到啊，其實好長一段咧，佢都係幾闊同埋有騎樓。而家梗係唔落雨啦，而家咁熱而家咁涼爽，而家咁乾燥，到夏天落雨嘅時候，有騎樓係好緊要嘅。依家咧我就先同大家去睇咗李小龍先生嘅祖居先。其實呢條路係好容易行嘅啫，咁就係咁跟住恩寧路呢度一路行咁就得㗎啦，好方便嘅。話對面就已經係永慶坊嚟嘅咯喎，咁佢有幾個入口嘅，其實咧裏邊就係啲舊屋，咁我哋喺呢度入去都冇問題嘅。因為先頭咧，其實我哋仲可以行鏡頭面前呢條路㗎，咁但係我覺得咧呢度咧就好似難行啲咁多，咁啊所以咧就行咗大同路，其實都係一定係到得到嘅嚇。呢幾日啊，廣州發生咗兩件事情。同今日影片冇關嘅。首先第一個咧，電動自行車史上最嚴厲嘅管理辦法啦。總之就係罰錢有啲人如果唔守規矩咧，即係送外賣嗰啲咧，3鋪就停業1個月嚇。個醫啊，梗係冇問題啦，因為佢淨係用人力噶嘛，冇問題㗎嚇。但係如果係其他人唔係送外賣啊，唔係郵政嘅咧，佢只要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樣。面前呢個係 O K 嘅，呢個係E。佢個倒後鏡都唔得佢有掛住啲嘢喺個車都唔得。幾乎我可以保證，路上冇乜邊個係唔違規嘅，呢個都係違規啦已經，因為佢有後視鏡。咁咧，同埋咧就唔可以改裝嘅不能改裝，只要超過15公里就係違規。咁就睇下到時點樣執行啦。咁同埋咧，仲有鏟上行人路要手推。但凡捉到嘅最低50蚊一次，咁睇下到時點樣執行啦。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大家翻過嚟內地都知啦，坐地鐵咧好多時候係要安檢㗎。咁你去過深圳應該都知啦係咩回事啊？香港係唔使嘅。咁以往咧廣州咧即係會做，肯定都有，但係就冇咁苛刻啦。其實嚴格嚟講係全部都要 check 過㗎。咁早幾日咧就唔知邊個監督部門咧就放蛇咧就有一個就捉到條蛇，有一個咧捉唔到條蛇，所以咧全部坐地鐵嘅時候咧都係要嚴格檢查冇任何情面可以講。咁咧所以咧就大家翻嚟嘅時候預鬆啲時間啦嚇。呢兩個咧就係啱過去發生嘅兩件大事啦，電雞呢兩個罰錢到時等交錢啊！
就入咗嚟永慶坊。咁如果有觀眾仲唔知永慶坊係咩咧，其實將一啲舊屋改頭換面變成一個賣潮流玩意嘅地方啦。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去得到李小龍祖居呢？第一，你首先揾到呢個叫做東湖酒樓嘅地方，咁咧，然之後喺佢嘅旁邊呢條路仔行過去嘅，繼續往前行不遠就會到得到㗎啦。前邊往左轉就係，其實唔難揾嘅，因為咧呢度咧係一個商業發展項目，就係佢有保安哥哥嘅，你係可以問啲保安哥哥，保安哥哥點樣去？保安哥哥話俾你聽。哦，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佢嚴格上嚟講唔屬於一個博物館嚟㗎嚇，某種意義上，因為博物館咧公立嗰啲咧佢係會星期一休息㗎，同埋夜晚好早收檔㗎嚇。呢度呢一個唔係博物館嚟嘅，星期一就唔會休息嘅，夜晚咧亦都運作到係9點半嘅。另外仲有呢一個粵劇博物館，咁佢咧就係真係一個博物館嚟㗎啦，所以咧星期一係休息嘅，即係今日就係星期一嚟嘅。但係咧，如果佢唔休息嘅話咧，佢夜晚咧同其他博物館有少少唔同啊嚇，係會運營到9點半先至清場㗎。咁啊，大家翻嚟玩咧就記住。咁喺粵劇博物館對面呢度咧，而家就有點而做啊嚇，就喺呢度影相啊。上邊咧已經有啲古人穿越翻嚟喺度影相㗎啦。你喺條街度咧係可以揾到好多嘅喺廣州。咁咧喺條街度行緊都有，我哋試過翻屋企咧又見到一個鋁盒啦，拎住把劍啦，不過可能係冇金屬嘅，又或者喺呢啲景點裏邊咧都揾到嘅。啦，就喺呢度啦。有一段時間冇嚟咧，都加咗好多新嘅項目喎。譬如呢度咧就係一啲舊嘅照片咯。呢個係西關大屋，咁啊又有啲廣繡啦、廣彩啦，咁同埋嗱呢一個咧就係阿李小龍嘅父親李海泉先生啦。究竟點解佢會喺呢度住咧？嗱，我嘅理解係咁嘅。當時好多粵劇名伶其實都係住喺呢度附近㗎。包括咧我有一個長輩啦嚇，其實同姓嘅嚇，都係住喺呢度，佢亦都係演粵劇嘅。咁當然啦，即係都比較疏啦。只不過我哋呢個姓比較少，咁就覺得好似係長輩咁解嘅啫。係長輩，但係咧就已經係好多代㗎啦，經過唔到呢個區域咧，都已經變成咁喎。之前咧係冇咁多嗰啲鋪頭喺度嘅，而家就多咗好多鋪頭啊！搞到我都已經揾唔翻究竟喺邊度入嚟。冇錯，係呢度先啱。呢度咧先至係祖居嘅所在地。咁咧呢度咧，你係可以見到有幾個木人樁嘅，咁咧小朋友喺度玩喎。咁啊，你都可以上去影相留念㗎嚇。可以拍到。冇記錯咧，我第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疫情人都唔多個，咁啊入嚟呢度咧就係見到個人咧就好似要戴住口罩咁嘅。時至今日仲係一個星期一嚟㗎，亦都唔係有咩節日㗎，但一樣都係咁多人咯。呢度係一個投影嚟嘅，我記得之前係，但係而家變咗呢個咁樣嘅東西咯。都係李小龍先生嘅一啲格言吧，放下自我，敢於表達自我，實現自我，幾好啊！呢度又有一個木人樁然之後咧呢度就有一啲戲服啦，又係佢爸爸當時嘅戲服嚟嘅。
咧仲可以上去2樓嘅，係呢種木樓梯嚟嘅，肯定係翻新過㗎啦。上就容易，落就難啦。冇記錯咧，呢度咧係當時嘅一啲報刊嚟嘅，唔係喎，係劇照嚟喎，真係變化好多。咁睇嚟咧，佢唔係嗰種擺咗喺度就唔換啦嗰種嘅，幾好嘅。呢度仲有一啲劇照啦。咁啊，該睇你都睇過啦。永慶坊係仲有好多嘢值得遊玩㗎。裏邊咧餐廳亦都有唔少，大家都見到㗎啦。咁啊，我嘅推薦咧係，如果係傳統嘅粵菜味道，可以試下東湖酒樓，有得飲茶，亦都有晚飯。咁啊，接落嚟咧，我帶大家去一個地方，咁啊，亦都係食啲小食嘅。咁啊，去前邊往長壽路地鐵站行過去嘅。食撈魚皮嘅永慶坊裏邊嘅餐廳咧比較新派有啲咧可能會係東南亞風味啊，又或者甚至乎日式料理嚟嘅。咁咧大家可能我都唔係好中意食嗰啲喎，想食翻小食裏邊都有，唔係冇。話喺李小龍祖居嘅博物館行出嚟咧，就已經會有一個 food court 啦。裏邊有雲吞麵啊，各種都有㗎。咁啊喺對面街咧都有一間，對面亦都會有好多新開嘅呢啲餐廳係，又或者奶茶店啊、特色美食啊咁嘅。咁啊包括呢度咧仲有一個麵第一麵，呢個其實都唔錯㗎，我都好中意食㗎呢個雲吞麵。但係咧佢個門面就好細間嘅，大家睇下佢細間到咁樣嘅，啲好新派嘅咖啡店啦。一個牛雜咖啡公司啦，食牛雜㗎啦，咁樣食牛雜㗎喎。又或者再往前行少少咧，仲有一個食腸粉嘅華輝拉腸嘅博物館真係諗唔到啦，好新派嘅餐廳都嚟到呢度咧有感而發，即係有幾句肺腑之言想講一講啊。李小龍先生梗係一代英才啦，咁。當然啦，佢去世之後咧，即係對香港嘅電影事業梗係好大影響。不過我唔係生於嗰個年代，好老實講，我真係睇佢嘅作品並不多。咁喺當時咧，其實香港嘅電影業咧係好急需要有另外一個人出嚟做，用而家嘅説話叫企喺 C 位，即係 carry 嗰個位置嘅。咁咧揾咗個人當時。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張徹導演揾嘅。張徹導演，我相信大家都唔使我多講，佢有幾把炮幾巴閉啦。佢就揾咗成龍上去代替呢個位置。咁成龍啲功夫肯定亦都唔差啦。雖然你話同李小龍比係咪有比下去咧？咁各花各眼啦嚇。但係最起碼至少嚟到今日可以證實得到，佢都係有好勁嘅一番成就。最初成龍。張徹導演拍咗2出電影，係完全模仿李小龍嘅風格嘅，但係好明顯咧，慘敗而歸。當時嘅成龍咧，你萬萬都諗唔到啊，亦都變成票房毒藥。點會係李小龍啊？當時覺得，即係李小龍喺香港人喺世界嘅人裏邊嗰個地位，點可能有個人可以代替得到㗎？冇可能㗎嘛！咁咧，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吳思遠先生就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即係當時冇人敢揾成龍拍戲，就同佢哋叫八爺，應該係叫做即係嗰個武師好勁嗰個咧，武術指導好勁嗰個咧，袁和平先生係啦，我記得啦，就一齊將成龍嘅風格重新打造過。咁可能會有啲搞笑，譬如話李小龍先生係好喜歡用腿嘅咁但係咧佢係打造成龍可能會上三路。
久而久之，李小龍先生嘅咧，可能會相對比較嚴肅嘅；成龍嘅可能有少少詼諧少少。咁當然啦，時至今日回過頭睇，成龍先生亦都係好成功啊！至少佢喺荷里活嗰啲幾多人認識，係咪？其實我想表達嘅就係、唔係一定要靠模仿㗎，係啊，一定係要有自己嘅風格。如果當時成龍先生繼續係模仿李小龍，繼續模仿啊，繼續模仿啊，對唔住，我而家可以保證，一定係唔會成功，冇可能，一定唔會成功。但係佢換咗佢自己風格。事實上到我呢一代咧，其實我係認識成龍，我係中意至少呢兩個武打明星，我係中意成龍多過李小龍嘅嚇，因為年代唔同啊嘛。甚或我再扯遠少少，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其實好中意張國榮先生嘅。咁當時我都係大概90年代先喜歡，最初我都唔知。其實佢啱啱出道，張國榮先生啱出道嘅時候咧，係模仿羅文先生，模仿得好似嘅。大家可以嘗試一下揾翻張國榮先生啱出道嗰幾首嗰幾隻大碟，哇！好多人都話一模一樣。咁當然肯定亦都係唔成功啦，亦都係罵聲一片。如果我又冇記錯啦，因為我全部都係憑記憶嘅嚇，應該係黎小田先生幫張國榮先生重新打造過佢嘅曲風，可能會係用而家嘅話講會唔會叫油脂啲咧嚇？可能呢句説話未必形容得啱，但係唔好咁模仿。最尾當然亦都係好成功啦，係咪？張國榮先生成唔成功？羅文先生成唔成功？我而家亦都可以喺度寫包單。如果張國榮先生繼續係好似以前咁啊，繼續模仿啦，對唔住，一定唔會成功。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風格，每個人都有自己嘅 style 啊，就係風格。咁係咪一定要模仿人哋咧？一定唔係。我亦都未見過有一個人係靠咁樣可以成功得到嘅嚇。又舉個例子咧，有一位男藝人喺電影方面其實好有成就嘅，但係佢唱歌咧係同張國榮先生一模一樣，係一模一樣。咩名我梗係唔好講啦，費事啦。佢而家都仲係活躍緊，亦都有唔少好好嘅作品嘅，係一模一樣㗎。咁但係佢已經冇繼續佢嘅唱歌事業啦嚇，專心拍電影啦咁咯。咁啊，希望大家明就明。呢度咧面前就係我個晚餐啦。咁咧，如果你唔係要食埋連埋晚餐一齊食嘅咧，我嘅建議咧就未必一定係要點呢兩個嘅。咁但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肚餓咯，咁啊就點埋呢個艇仔粥同埋呢個腸粉咁就得㗎啦。咁呢一台面嘅嘢咧就50蚊有雜，49。咁最貴嘅當然係個魚皮啦嚇，魚皮咧係必食嘅。咁啊，同埋佢啲腸粉咧，其實都唔差嘅。佢啲豉油咧係有一種蒜香味啊，好少會用到咁嘅做法㗎。佢嘅豉油係好特別，但個粉咧就即係可能攞貨冇咁容易嘅，就用咗優粉嘅嚇。如果呢3樣嘢你係都要剔除一樣嘢咧，就應該係個粉。不過粉係最平嘅，咁咪叫埋佢啦，順便啦。飽肚嘅啫，佢嘅艇仔粥其實都幾好食嘅，啲料夠足，有油炸鬼咧，又有
叉燒咧有花生粒嘅，同埋咧一定要夠結啊，當飯食噶嘛，佢都係好結嘅。好熱啊，不過少少芫茜，同埋咧幾乎唔鹹嘅，我好中意咁嘅做法。嗱，雖然咧好多人都話大不如前啦，如何如何，但係咧該要做足嘅地方一樣做足。油炸鬼咧就梗係唔腍噶啦，但個花生咧都係好脆嘅。試下個叉燒都可以，係。一個粥一個粉咁啊夠飽肚噶啦啊！咁然之後咧試下呢個必食嘅小食啊，唔係嚟到呢度係翻到嚟西關啊！係幾爽嘅，即係可能我渣我唔識食啊。其實同我第一次同阿叔嚟呢度食過咧，相差唔大。嗰陣應該係20年前咯，我唔知啊，20幾年前啊，仲讀緊大學。當時就叫咗呢一枱嘢咁咧，一人一份。其實咧，我覺得咧，當時覺得其實一份魚皮咧，我同阿叔2份分就已經夠。但係阿叔都話：不如叫多份啦。咁最尾咧，我哋2個都係翻到去食唔到飯嘅。個魚皮幾清新，唔會有啲奇怪嘅腥味，冇嘅，就簡單調個味，芫茜葱，又夠爽口。聽講咧都好多功夫嘅。食飽飽，大家睇數嗰一點嘅，咁啊食剩少少打包翻去，咁啊唔知佢哋2個食唔食啦嚇，食就食，唔食就算啦。咁啊份量肯定係夠㗎啦，你唔需要擔心嘅。呢個組合亦都係好好嘅。咁啊到最尾我終於睇到價錢啦，佢喺屋裏邊有寫嘅，28蚊呢個撈魚皮，咁啊比最初出現嘅時候當然要貴啦。佢最初出現嘅時候嗰陣係啱啱下江潮。賣得幾錢啦？係嘛？咁啊，跟住個腸粉係5蚊，個粥好似係16蚊嘅嚇。咁啊，49蚊，大家自己計啦。你食飽飽之後咧，又可以行下啲橫街窄巷啊嚇。其實咧喺呢度咧係可以行翻得過去永慶坊㗎。好簡單，因為外邊就已經係平衡嘅恩寧路啦嘛。我哋而家遊翻去永慶坊。點解我要咁做咧？因為其實最初我係揀咗永慶坊一間好新派嘅餐廳。但係我覺得我哋嘅觀眾未必會喜歡嚇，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其實我都唔係太喜歡，我先喺門口睇過下，我覺得唔掂，咁啊所以都係去翻呢度。點解要行呢度咧？亦都可以同大家講，以前嘅永慶坊就係咁噶啦。其實更新咗之後咧，有好多廣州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嘅，一路有睇我影片嘅觀眾都知。咁啊，翻新過之後變到一個旅遊景點，咁係咪一件好事咧？商業化味道重咗喎，係咪一件好事咧？我覺得至少到而家嚟講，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咯。難道你喜歡咁樣嚇爛屋冇人住？其實永慶坊仲有居民喺度住㗎，係啊，有啲佢始終做原先就住喺度，你趕人走賠錢又好似唔係幾好咁，人哋唔要你賠錢啊，係咪咁咯？咁啊〜混居嘅，佢唔似話好似佛山嗰個嶺南天地咁，嶺南天地咧係全部拆晒嘅。不過呢條路比較難行喎，可能佢哋都係有計劃翻新過。究竟行唔行得到咧？我記得係行得到嘅，唔知依家係點啦。因為呢度一路行翻去前邊咧，就可以去翻河涌嗰度嘅。
當然我唔推薦大家咁行過嚟㗎嚇，要經過嗰堆屋咧，你係一路行一路會懷疑自己係咪行錯路嘅。先頭我就喺嗰度行過嚟㗎啦，一路行一路行，見唔見到嗰度有小燈？咁樣一路過一路過，一路過一路過，嗰度，咪去翻永慶坊咯，係咪？行翻110路會好啲嘅。哦，收咗工喎，未收工，冇咁早收工嘅。呢個係遊船嚟嘅，我從呢度開始一路去到龍津路㗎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大家都唔知道邊度咧，嚟到永慶坊認住啊，有個 M 字嗰度就知㗎啦嚇。M 冇理由唔認得到吧？就係呢度啦。咁嚟到呢度咧，除咗先頭嗰啲比較傳統嘅餐廳以外咧，同埋我老婆經常介紹嗰啲以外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唔錯推薦嘅。譬如話，我成日淨係以為深圳先有，同埋以為佢係嚟自台灣嘅阿嫲手作啊，其實佢係嚟自廣西嘅，諗唔到咧。大家如果唔想行咁遠，餓到非常嘅話咧，我係試過呢個雲吞麵啦。咁點講咧？作為一個旅遊景點裏邊嘅咧，還可以啦嚇。但凡你想行遠少少咧，都有比佢好嘅。但係如果講個環境咧，就真係呢度得天獨厚㗎。咁啊，坐喺永慶坊裏邊食雲吞麵，咁好嘅環境，同啲樹木融合埋一齊。好多人咧嚟到廣州咧，就係諗下，食咩好咧？佢哋犯困啊，即係覺得選擇困難嘅咧，就係食乜嘢好嘅啫。景點就最合適咯。譬如話你想飲咖啡又有嘅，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啊。我想去前邊買個蛋撻俾個女，聽講唔錯。呢個係飲咖啡嘅後生仔嗰啲嘅熱西班牙拿鐵、熱肉桂拿鐵、西班牙拿鐵即係點咧？又或者會有冰箱貼賣10蚊。另外咧，呢度嘅麥當勞咧都係用一啲滿洲槍㗎。但係當然佢淨係貼紙嚟嘅，透光嘅貼紙，而唔係真係槍㗎嚇。我記得以前咧呢一行係有好多餐廳嘅，而家變成全部都係賣呢啲咯嚇，賣呢啲糖畫啊，又或者5分鐘畫像啦，仲有呢個廣九餐室，呢個咧就真係要，如果咧你係血糖低嘅咧，一流非常之好啊！但係如果你但凡有少少唔係好正常嘅咧，真係慎重選擇。哇，甜到曉飛啊！真係甜到曉飛啊！呢個我食過咧，尤其嗰個重度阿華田啊！哇，嗰啲阿華田粉係咁淋上去，係咁淋上去，咦！你血糖低啊，真係食呢個好嘅。好啦，我講過呢度都有粵菜嘅噃，嗱，譬如呢一個啦嚇。咁啊，同埋咧前邊咧，我又食過呢個茶餐廳啦。當時咧，我就嚟睇粵劇表演嘅，疫情期間嘅。咁佢有開喎，同埋咧又有信用卡優惠，我一於試下啦。試過咧，果然名不虛傳啊！咁大家明㗎啦。呢度咧，我係想揀呢個嘅10蚊一隻，香酥過人啊！哇，呢度吸唔吸引啊？10蚊一隻法式焦糖蛋撻。我打算買3隻翻去，隔離仲有呢個雙皮奶麻薯蛋撻，呢個反而冇咁吸引啊！蛋撻仲有好靚嘅蛋糕賣，35蚊，咁都合理嘅啦。仲有菠蘿巴斯克，哇！咖啡嘅美式咖啡15蚊咯，急急腳。終於嚟到呢度東湖酒樓，之前都講過㗎啦。晚飯未食過㗎，如果你要傳統嘅粵菜咧，東湖酒樓啊冇錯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又新派少少嘅，但係又唔好話食埋啲咁古靈精怪啊，呢個都係幾好。呢個係椰子煲雞啊，咁到特定時間咧會有人喺呢邊唱歌嘅。係啊，一路有人唱歌，一路食椰子雞煲，係咪好過癮？係咪好新派啊？係啊，永慶坊就係咁㗎啦。乎佢哋仲賣埋咖啡添，呢個係賣披薩嘅海鮮披薩，裏邊係冇菠蘿嘅，同埋仲有無酒精果味桶啊，即係飲品啦。同埋仲有牛扒沙律啦，同埋沙律嘅。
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坐得舒服啦，就坐喺嗰個河涌邊咁樣嚟食你嘅西餐，咩都值翻晒啦。同埋咧你可以喺呢度咁樣睇到呢個咁靚嘅夜景，你就可以喺個河邊一路行一路行，欣賞夜景。要使錢又得，唔使錢都得。呢個椰子雞煲叫做同仁四季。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去翻粵劇博物館嗰邊㗎啦。咁嗰邊咧都會有不少餐廳㗎。嗱，至於我所講嘅東湖酒樓就係咁啦，裏邊咧就長者啦，係啊，傳統啲咯。星期一嘅原因啊，今晚人流量唔算太大，粵劇博物館都冇開門啊嘛。如果有開門嘅話，都多人㗎嚇，哇！令到你猶如置身古代一樣嘅。夜晚睇又好睇，朝頭早睇又過癮，咁又有啲西瓜美食，係咪值得翻嚟一次咧？呢度仲有呢個雙皮奶可以掃碼㗎。嗱，你首先咧喺呢度預訂咗先。咁如果你係廣州南站坐高鐵走啊，咁咧就係3樓候車室 A12檢票口旁，你就可以攞住你嘅雙皮奶上高鐵食。哇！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先頭我哋行過去李小龍祖居嗰個方向啦。咁喺呢度過去都得嘅嚇，同埋呢度咧仲有呢個百花甜品之我而家我實在都食唔落，同埋屋企仲有蛋撻等緊我就唔食啦。咁至於你話，哎呀係咪真係以前嘅百花？唉，唔好理咁多啦，係嘛？鳳凰奶壺喎，試下再講啦。咁嘅環境喎嚇，幾靚裝修得，仲有呢個乜嘢禮贈2選1，打家收藏。哦，送雪糕啊！我仲見到個唐代美人添。只要你喺度漫無目的咁行下睇下，因為佢啲燈飾咧真係佈置得好好嘅。呢個叫古樹廣場啊，喂，同埋咧商業化咧又融合得好好嘅。你可以喺度食個雪糕啦，之前同個女都食過㗎啦。啲燈飾啊咁樣影相，同埋咧永慶坊其實我講過好多次嘅。佢近幾個地鐵站嘅中間嘅。其中一個就係長壽路啦，又或者係黃沙地鐵站都好近嘅。你隨時行到一半想翻去喎，咁都冇問題嘅。呢度仲有個貓的天空之城，佢應該係賣嗰啲souvenir關於貓嘅。咁我哋咧差唔多回去啦。如果你話喺永慶坊揾唔到比較合適嘅餐廳嘅話咧，其實咧，譬如對面就已經有一個啦，蝦仔記食雲吞麵嘅。你話呢啲都係太新派啦，實在接受唔到啊！咁啊當然仲有啦。前咧喺永慶坊附近係好多嗰啲雞煲啊。咁啊，因為永慶坊出現咧，好多都走咗啦嚇，譬如咩中行雞煲啊，各種咧，咁其實我係未食過嘅，我都係聽某位廣州好出名嘅節目主持人講嘅啫嚇。咁但係咧，而家仲有冇得剩咧？其實係有嘅。呢度仲有個係叫做萬卷啊，即係咩咧？呢個係漢堡包嚟嘅喎，即是我估嘅咋嚇，饅咧即係饅頭咁解。咁佢係一個饅頭裏邊係攝咗一啲媽媽驢肉啦、葱花蛋啦、脆脆啦、芝士啦咁嘅。同埋仲有咧仲有呢個得意嘅，呢個叫做神灣菠蘿梳打，12蚊啫喎，唔貴喎。
同埋仲有芝士蛋萬卷，同埋咧我喺裏邊見到一個 TVB 藝人，台灣喺香港發展嘅，佢啲廣東話唔係好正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邊位啊？原來係啊！我之前有睇社交媒體，其實佢已經嚟咗廣州發展，當然係做飲食啦，喺永慶坊呢邊嘅係嘅。今日見到佢嘅話，真係咁，同埋佢廣東話係真係唔係幾正。廢話少講，我哋繼續行。其實咧呢幅牆嘅右邊入去嘅就已經係李小龍舊居嚟，同埋咧呢啲大家都發現，哇！啲小學生咁遲放學嘅，其實而家唔係好晏嘅啫，而家都只不過係6點半嘅啫。啲小學生而家放學啦，天都黑齊。一年之中，而家個天黑得最早㗎啦，6點半嚇已經着晒燈啦。對面呢個河涌幾靚，咁嗰度都有啲飲品店嘅。終於翻到嚟呢度啊，多寶路正前方咧，一路行過去咧，長壽路地鐵站。咁咧鏡頭後方咧就係永慶坊啦。喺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咧，就係早幾日我喺直播裏邊所講過嗰啲街邊羊肉煲店啊，就喺呢度啦。呢度咧龍津西路嚇，永遠都係離唔開龍津路嘅。係啊，如果你要翻到嚟西關有咩好嘢食咧？諗極諗唔到龍津路一定錯唔到嘅嚇。對面第一間哇咁樣嘅，就有一個食雲吞麵唔錯嘅，呢個，仲有蒸飯興華美食，呢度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呢啲就街坊美食㗎啦，就遊客少啲。我哋睇博物館嘅時候，咪有講過西關大屋嘅，咪就係呢度咯。咁喺呢度咧就有2個選項嘅。第一個新開喎，竹林竹升麵。如果係同一個牌子嘅話，竹林係出品唔錯㗎，同埋隔離仲有雞煲燒味。咁啊呢2個後邊嗰個雞煲咧，就以前唔係做雞煲嘅，做魚肉嗰啲魚生嘅。咁啊而家咧就變咗雞煲。到呢度就擺咗個烏龍啦。咁啊其實我有一段時間冇嚟過㗎。我所指食雞煲坐喺路邊嘅咧就係呢度啦，但係咧大家都相信都睇到㗎啦嚇。佢裏邊仲有開嘅，我見到呢個叫賓記，呢度係潮汕風味，即係潮州魚蛋粉嗰啲啦。重點咧就隔離呢度啦。咁咧以前咧未搭棚搭成咁嘅咧，就坐晒出嚟路邊食嘅。但係依家咧就坐入去裏邊食㗎啦，只能夠係，但係一樣係咁火爆嘅。咁外邊都係有人排隊嘅。哇！係咪好精彩啊？係咪要嚟試下咧？不過咧佢就係用gas爐嘅，就唔係用炭爐嘅坐住喺門口等咯，咁喺裏邊食咯，好和味啊！如果有睇我嗰個直播，其實咧係而家嘅今朝嘅啫，就知道啊！我所講嘅，相信同大家同嗰日我同大家講嘅，大家聽到嘅都係一模一樣啊！可能裏邊會有人食下煙仔啊，個門面一定要夠大，因為咧即使係唔用炭都好啦，裏邊空氣係會幾混濁，係幾嘈吵㗎。呢個係冇辦法㗎，一定會係咁樣㗎啦嚇。咁睇下大家點樣選擇啦。咁如果最好嘅，梗係揀翻啲戶外嘅或者半戶外嘅。即使有人食煙仔咁都唔會影響到人咯嚇。咁啊睇你點選擇啦嚇。如果實在都唔知道去邊度食咧，我都試過呢間嘅，都係唔錯嘅。西關名記腸粉最後一個推薦就係呢一檔都唔錯。就喺西關名記腸粉隔離嘅啫。換而言之，如果先頭你想去食雞煲，睇見哇裏邊咁熱鬧，煙仔都冇所謂嘅，但係咧冇位，咁點辦咧？咁就揀翻名記腸粉，又或者呢度咯傳統竹升麵。咁啊呢2間我都食過㗎啦嚇，得咧攞翻俾個女啦。咁同埋仲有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係上一次帶大家嚟廣州酒家飲早茶嗰個地方啦。咁啊同埋半溪半塘酒家都喺前邊嘅。呢個咧就係先頭買嘅蛋撻啦。哇！你估下呢度幾錢？
估中咗就請你食，估唔中冇得食。3蚊以內當你贏，全部加埋。40。講廣州話。40蚊。40蚊，點解你估40蚊？因為如果係出邊嗰啲魚餅店嘅話，肯定好平嘅，但係呢啲係呢種店嘅睇下嗰個包裝好高級，所以我估10蚊雞一個。呢種做法叫咩做法咧？唔知道。你唔知道？好似嗰個巴斯克應該係。巴斯克嘅做法其實我都唔知。呢個勁啊！你估中咗。38蚊4粒，因為買4送減2蚊。哦。減2蚊。你諗住而家食定唔等陣食啊？我想食而家食完飯先食係嘛？好，我同你一人2粒咯，好唔好？澳門嘅好食。我咬咗一啖，咁冇得講嘅。你同澳門嗰個比喎，嗰個成個大灣區最好食咁滯啦。係啊。哦。澳門嗰個最好食。咁鬼唔知啊！澳門嗰個唔緊要，個女話好食啊，個女未食過澳門嗰個。澳門嗰個真係好好食。梗係啦，我都要食。等你放假先，我要去食澳門嗰個。仲有另外一間啊，人哋話。至於呢個咧就唔會太甜咯，唔係同澳門比嗰個比，梗係爭好遠啦。根本都唔係。價錢一樣。價錢仲平啲。澳門好似仲平咗1-2蚊啫。你知唔知道人哋好似嗰個加多蘭嘅先10蚊。所以咧呢啲嘢咧，澳門香港係真好食嘅。你話食白切雞咧，同樣價錢咧就不講也罷，但係食呢啲咧同樣價錢咧，澳門香港咧好難挑得到嘅。